大霧，默默地在覓我的去路。但願幸運遇着是猛虎的腳步，哪怕四處去，想找虎必須天天探路。景陽岡呢度就係景陽岡啦，即係好多老虎出沒嘅地方啦。咁我武松今日大派用場啦。老虎啊老虎，你喺邊度啊？你咪匿為探倉啊！迷茫目光在掃，尋覓遠處可見的道路。盼這刻，在這刻可會找到？現在相遇你，如何可遇你？來者何物？我就係 Mr. Tiger 老虎。冇錯，點解老虎識爬樹啊？老虎唔止識爬樹，乜都識。想當年你趁飲醉酒打我個大佬，今年我趁你冇飲醉，我打翻你，係啦。係咁快，等佢，犀利啊！我你因乜家伙？你只打我一個，心裏有句説話要對你説清楚。你好巴閉咯喎！講完呢個槍嘢，我要打多你一次，收台！傅大哥，你千祈要冷靜啲啊！不可以重複這怒叫聲。自嘆今朝真正危險，仲要屈實在虎口前，今次點樣算？唉，虎大哥，你冷靜啲啦，我真係唔係嚟打你啊，我係嚟請你落山嘅咋。點解我要落山？因為今年咧係你嘅虎年嚟噶嘛，如果你落到山咧，你係最威噶啦，而且我哋嘅鎮嗰度咧，希望你落山咧鎮壓一下，咁我哋啲人咧就可以安安樂樂咁樣過一個年啊嘛，係咪？老虎威，老虎妙，老虎呱呱叫。唔使落山，邊有咁大隻蛤乸隨街跳得㗎？唉，真係啊，真係㗎，虎大哥啊，嗱，今年咧就真係個年嚟㗎，如果你落到山下邊咧，包你就好威㗎嚇。虎爺威威，虎爺威威，銀兩多多任你使，皆因你今年威風靚仔。虎爺威威，虎爺威威，輪到坐正個風水位，包保會好運，你今年最威。唔信，我阿爺話俾我阿嫲聽，阿嫲話俾我阿爸聽，阿爸話俾我阿媽聽，都話寧願信啲畜生啊！都唔好信你啲人類，機不可失，再冇兩次，錯過了這次啊，以後便沒法知。你相信我啦，真係㗎，我好有誠意㗎。相信你 ？Yes。Why 啊 ？Tell me why 啊？跟你落山點解？哎呀，虎大哥啊，你真係相信我啦！呢啲機會啊，12年只有一次㗎咋。我信得過你哋啲人類，你哋捉到我啊，即刻攞我啲肉整嚟食，攞我啲皮攞嚟做大褸。攞啲牙嚟做飾物，攞啲骨攞嚟浸酒，仲有啊掹晒嗰啲毛攞嚟做鞋擦啊！呢輪你就興擦鞋啊嘛！係，你聽我講啊，聽我講，大哥，你上台先係。哎呀，擺我上台！係啊，你知啦，我啲人啊好關心你啊，成日將你掛喺口唇邊啊，俗語都有講啦，虎躍龍騰，龍精虎猛，鳳虎生威嚇，仲有虎鼻高啊，虎口良藥，虎進筋來啊，真係啊，歌仔有唱啊，虎威啊嘛，阿 B 唱嘅。使乜刻意對我痴纏，講得多好鬼討厭。
無須偽，無須貪和貴。今年的確係你嘅虎年，講真心不敢欺騙，龍精虎猛，人皆想擁有，只盼望如願。唔信，點都唔信啊！你唔信啊？好，等我俾啲事實你睇下，嗌晒村民嚟，村民！你睇下幾條村嘅代表嚟晒啊！真係俾我估中，原來你真係有陰謀嘅，準備嚟報告我啦！唔係啊，我哋冇惡意㗎。係啊，好似我哋班龍虎武師咁咧，希望今年虎虎生威，特登請你做我哋教練。係啊，我係黃師傅，我哥黃老虎專程叫我請你落山幫佢搶親㗎。係啊，仲有我啊，專程咁誠心誠意請你落山㗎。係你睇你幾受歡迎啊！好啦，快既然落山啦！我好似你咁受歡迎嘅話，我就同你哋下山啦。不過，未落山之前，我要先剝咗個面罩，因為落山唔能夠苦埋口面啦。係啦，大家今年都開開心心。好嘢！你這世界，願你愛這世界，共你分享一切，煩悶替你開解，擔憂真費解。看這世界，又見個個趣怪，大眾歡呼起舞，動作古怪。笑容長伴你，一世無傷悲，福笑臨門齊齊歡喜，憤怒忘掉了，苦惱向天飛，將快樂盡獻給你。唔好走住，臨走之前咧，先同觀眾拜個年先。好啱數，恭祝大家龍精虎猛，虎虎生威，恭喜發財！真係走啦，趕時間。你咁急趕住去邊啊？你部戲上啦，今日優先場啦，上啦！係啊，不過唔俾講戲名㗎。係啊，